其實佢對你都唔會好噶，以後你唔夠老男人玩噶。其實靚妹同老男人一開始係你會覺得，哎呀佢好似老豆咁樣關心我。其實耐咗之後你就知噶啦，老男人係會操控你噶，佢好識操控你噶。佢對一個同甘共苦嘅老婆，佢都可以咁殘忍，佢邊會對你好噶，靚妹？嗱，你等等我，我連埋個太太上嚟啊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唔知道你叫咩名啊？我點稱呼你啊？其實佢叫你陳小姐。其實我陳欣如嚇，陳欣如，陳欣如啊，咁我叫你欣如啊。咁你係啊，欣如啊，你有冇聽到啊？你有冇聽到咧？其實佢係好尊重你嘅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完全係冇侮辱你嘅意思嘅，佢係一個幾咁善良嘅人。喂，小燕姐姐你好。嗱，我連咗佢太太上嚟，你聽到佢由始至終你有冇攻擊過佢啊？其實我想問下，呢個女仔阿欣如呢個姐姐，佢有冇攻擊過你？佢40幾歲啦？冇，從來都冇。嗱，陳咁好啦，小姐，其實我都好理解你，你可以叫佢欣如，我真係好理解你。係啊，你叫佢欣怡啦，你唔好叫佢陳小姐啦，因為我覺得呢位妹妹咧，佢其實都係佢唔係一個壞人嚟噶，佢只不過係佢涉世未深，佢係一時唔好意思，糊塗啫。我就叫佢陳小姐好嘛？陳小姐，我真係理解你嘅，因為我哋都係女人。你唔好同我講唔好意思，應該講唔好意思嘅人係我。評論咁多日咧，嗰啲人睇法嗰啲評論咧，我都睇到，確實係我唔啱，係我唔着。你唔應係我做該再，你唔應該你自己有咁不幸嘅童年，你唔應該再令兩個小朋友走你嘅路。即係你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，你何必咧？同埋頭先聽講你好靚嘅係咪啊？你先25歲，你唔可以為咗呢一個業種去傷害咗你今後嘅人生。你前半世已經唔你講嘅好啦。係佢講嘅係男仔，呢個男㗎，唔係講你哋嚇。你好，Sam 哥。呢個男人又唔係男仔嘅，成70歲啊！我七乜鬼10歲啫，佢50幾歲。即係話嗱，我以一個男人嘅角度勸下欣怡啦，嗬。即係話嗱，你依家20幾歲，即係你所經歷嗰啲嘢咧，我哋唔好去計較佢得意失先。你要諗諗你以後嘅將來，佢大咗你成橛，再過10年8年，你哋之間會出現好多唔同嘅因素同埋矛盾，好多都會出現到避免唔到嘅。你同佢係即係話，除非佢真話。乜都聽晒你，乜都揾到錢俾晒你，但係佢而家咁樣對個老婆嘅話，我相信呢個唔係你值得你託付終身嘅人咯。佢如果係佢係咁樣去，係正常一個男人唔會話去打個老婆。我哋啲脾氣好燥嘅，我都未從嚟打過女人。我真係冇諗到。如果陳小姐如果佢係諗到呢樣嘢嘅話，佢唔會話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嘅，佢唔會話搞到我個女依家搞定咁嘅嘢。你個我個女已經佢攞刀過嗰啲嘢，明唔明白啊？你個女係控制唔到情緒係咪啊？已經控制唔到情緒，壓力太大。因為佢老豆喺佢心目中係好完美嘅，佢對呢個家庭，佢雖然話唔係咁中意佢係個女嘅，但係佢都冇話缺乏過父愛俾佢。可以咁樣同你講，可能所有人都以為係我發信息俾你挑逗你，咁事實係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？但係我想問下你，其實你有冇諗過，我點解會有呢啲冧碼㗎？呢個冧碼邊個俾我㗎？啊？咁因為你喺我老公身邊，你如果睇佢電話嘅話，係咪隨時都可以攞住你睇？係咪佢手機備注係咪佢老婆嘅名？係咪先？唔係。你好清楚你自己喺佢手機上面個備註係一個名㗎咋？我想問下你，佢手機備註咁多人，我點解偏偏知道呢個係佢老婆啊？你有冇諗過啊，姐姐？因為我平時打電話俾佢打得多啊嘛，就算我冇打，我女嗰都有打啊嘛。咁你平時如果成日同佢喺埋一齊嗰時，咁佢係咪會？我女係咪成日都會話嗌佢爸爸啊乜嘢啊？如果你係喺身邊，你聽唔到嘅話，我係唔信咯。我同你講咗，我同你講咗，佢冇喺我面前表現過佢有家庭嗰啲跡象，從來都冇。而且我可以咁樣同你講，妹妹，你有分析能力嘅，你20幾歲噶啦，係咪一個50幾歲嘅男人，佢點會冇家庭咧？我後嚟先知，因為我老公嘅話，我一日嘅話，我最少打3次電話，最少嘅。我同你講，佢唔會喺我面前打電話嘅。如果佢喺我面前打電話，我知道咗嘅話，我仲會同佢喺埋一齊咩？你有冇諗過啊？咁平時我個女打俾佢嗰時，或者我打俾佢嗰時，佢係一打佢就會接噶嘛。佢點解？我真係諗唔明白，點解你會唔知道咧？係咪先？唔係佢有個問題啊，你哋仲忽略咗啊！
呢個男人即係你嘅老公啊，佢有阿欣怡，一樣出面仲有其他女人俾佢呃住。你唔好以為除阿欣怡啊，你唔好以為呢個男人係得你一個。我相信佢係好似個漁翁咁嘅撒網啫。佢佢瞞得其實佢老婆去同你嘅一樣可以瞞住你溝過第二個，真係嘅。我老公佢手機電話咧，佢係隨便我睇嘅。我平時我真係我都唔會話好刻意咁去睇佢嘅。但係我冇發覺佢手機上會有乜嘢。睇手機冇用嘅，好嘅人唔使去管，壞嘅人你點管佢都係壞。其實你明白呢句説話？我想問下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你老公一日打3個電話俾你一日打3個電話俾你老公，佢臨時聽，你覺得你到依家你係咪覺得係我嘅錯？係我知道佢有家庭，我仲同佢喺埋一齊啊？你有冇諗過佢有2台手機㗎？你有冇諗過我點解會發信息俾你？我點解直接發到相俾你？你有冇諗過如果呢個號碼唔係你，我賭錯咗嘅話，我自己會面臨啲乜嘢㗎？我可以咁樣同你講。係佢同我話，佢話我好想同你喺埋一齊，但係我梗係冇辦法。佢唔愛我，佢出面有男人，佢仲拖住我。呢個手機係號碼係佢，你可以直接發信息過去。我可以咁樣同你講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嗱妹妹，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咁點解你唔放手咧？你知道呢個渣男嚟，你點解繼續同呢個渣男喺埋一齊咧？仲有呢個太太，佢係為咗乜嘢咧？佢唔係為咗邊個？佢係為咗佢個女。佢已經行咗咁多年啦，佢喺呢個圈子裏邊已經困喺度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有20年嘅親情喺度啊！佢亦都係呢個男人，亦都係佢嘅初戀。你明唔明啊？係佢攞我嘅手機去發啲相俾佢老婆噶，佢話咁嘅話，佢老婆就會放過佢噶啦。佢話佢哋2個人家冇感情，仲喺埋一齊嘅話，佢老婆唔會放過佢。好，我相信。我想問下你哋，你知唔知佢係做乜嘢噶？你哋就話我貪佢啲銀紙，你哋有冇諗過佢屋企有老婆，佢有細路仔噶，佢有個家庭噶？佢一個月佢喺工地上面做嘢，佢一個月最多1萬蚊到。我想佢每個月俾8000人嚟啊，剩低係佢自己嘅生活費噶。咁你都俾佢呃咗啦！一開始又瞞住你有家庭，依家又擺你上台，即係就按照好似你講嘅，係佢老公自己發啲相過去嘅。咁佢即係利用咗你啫，你做咩仲喺度糾纏啫？你咁靚女，你轉身走啦！係啊，係咪呢個太太？其實你先生係做乜嘢嘅？我老公咧，佢係接工地嘅，佢唔好可能話得一個1萬蚊嘅。佢平時一時接一個工地都過有幾廿個都有嘅，有乜可能呢？嗱，我嚟分析你老公佢老公攞你手機發俾佢老婆係咩回事啊？既然咁個男人佢可以對佢自己嘅老婆可以咁樣對你，佢下一次再揾一個佢同樣嘅方法，又攞第二個女人啲手機嚟發俾你，佢一樣嘅，證明呢個男人。你哋不如咁樣啦，你可唔可以咧？嗱，咁呢個上邊個妹妹仔，咁你都知道呢個男人係咁樣嘅，你有冇考慮下咧？重新諗過，我係唔會同呢個男人喺埋一齊嘅咧。仲有下邊呢個姐姐仔咧，你都知道佢係想維護呢頭家嘅，因為佢過咗咁多年啦，佢冇可能隨隨便便同我老公拜拜。姐姐，其實我同你講，其實我老公喺佢身上花咗唔少錢嘅，因為我大概我知道會跌噶嘛，我唔敢話同我即係話我老公，因為我驚我老公佢太過即係我知道佢嗰啲嘢之後咧，佢會捨棄我哋兩母女，所以我唔敢話太過講得太多。你不如咁樣啊，你哋想要個了斷嘅，不如叫埋個男上嚟啊！我覺得應該係要叫佢老公上嚟咯。係咯，兩個女人喺度嘈，其實你哋係互相傷害。係咯，你哋咪你哋之間有啲誤會咧，定係點樣啊嘛？佢話要做嘢，我話佢老公唔夠膽上嚟。你哋咁樣喺度嘈冇用㗎，其實你哋兩個女人都係互相傷害，都係受害者。係啊，你仲咁年輕，我覺得咧，你毀咗你嘅人生。如果跟咗呢個閪仔，係啊，我都覺得佢咁後生，佢大把青春。又咁靚女係咪先？但係我個女唔同嘛，我個女，但係原配你我一粒女啊，我點先啊？我一粒女。但係原配你講呢個妹妹冇用㗎，因為除咗佢仲有其他㗎，佢走咗都會有第2個、第3個。你睇下點樣去係對你。其實你應該最起碼嘅你就係你要了解佢嘅資金嘅流動方向，然之後咧你要同佢點講咧？如果佢唔同你拜拜嘅，你首先如果佢求得你原諒嘅，你不如咧你喺身邊咧攬多啲屬於呢啲咁樣嘅嘢。我有噶，我哋已經有跟唔到嘅，小賢做工程啲資金你跟唔到。咁你跟唔到嘅，你最起碼你每個月你有個目標5萬10萬，最起碼落到你自己袋，以後你同個女都有保障啦。唔得嘅，我最起碼我放鬆心情嘅時候，我咪同個女揾個第2個老豆咯。其實咧，佢最好嘅，你哋可以叫佢上嚟，真係你哋可以叫佢上嚟。我依家出個碼俾你上嚟啦，我同佢講咗好多次啦。佢都唔係原配叫唔到，咁咪嗰個欣怡叫咯。欣怡，你可以叫佢欣怡。欣怡，你去叫咪得咯。佢咁聽你話係咪先？佢唔會上，我相信呢個男人唔會上。我建議你哋3個人坐低嚟，自己解決佢。
直播間解決唔到你哋嘅問題。我建議呢個女仔同阿原配聯手對付嗰個渣男啊！但係問題係呢兩個女人都死心塌地，因為呢個男人咧，兩個女人都冇我腦咯。我老公係俾佢呃咗㗎，知唔知啊？唔係你唔好依家原配你唔好咁講唔好話佢邊個呃邊個。當然原配你咁樣講就錯啦，你唔可以幫你老公講嘢噶。其實始作俑者係你老公。喂，倒數第一咪， Hello，係 Hello，係你講嗱，啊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其實我覺得你咧，呢個原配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我覺得你自己呃自己，其實你心入邊係點樣嘅，我覺得你心入邊有數嘅，你真係喺度自己呃自己咯，因為點講咧？唔係其實我相信因為我老公佢一直以嚟都好你首先聽我講好冇？你你首先聽我講，你唔好駁嘴先。我相信嗰個妹妹講嘅説話係佢俾你嘅電話，俾你嘅電話號碼去打俾你嘅，發信息俾你。我相信佢講呢句説話。我同你講個重點啦，你同你老公咧，即係風風雨雨咁多年，你話你同佢20年啦，佢可以將你拖10幾米嘅。我覺得呢個男咧都好渣嘅，講得嘅。我同你呢個先係重點啊，姐姐，呢個先係重點啊！你哋可以唔其實我覺得你應該接受現實咯。我家下可以直接打電話俾佢，我叫佢上嚟佢唔會將你拖10幾米嘅。其實佢對你恨意好深噶。你冇幫佢你哋可以聽住收到仔，佢對你恨意好深㗎。你哋可以喺呢度聽住。我只不過冇同佢生仔啫嘛，我冇做過你哋可以其他唔好嘈先啦，唔好嘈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係最大就係原配啊！我覺得嗰個欣宜咧，佢仲容易解決，佢咁後生，佢可以轉身走。其實我好多謝各位嗰啲姐姐妹妹都好啦，好嘛？因為我唔係話我愛我老公有幾愛，而係因為我個女，我係唔想我女受到任何嘅傷害，就算我自己傷害到點樣都好啦，我都唔我想想我個問下你，你個女受傷害。女幾多歲？嗱，你聽我講，我問你，你個女今年幾多歲？我女18歲啦，已經準備高你個女，考啦，已經。你個女18歲，佢自殘係咪？佢係咪自殘？誒，唔好講呢兩個字啊，佢咪自乜嘢殘？封號啊。係佢係有嗰方面啦，已經。其實你應該帶佢睇心理醫生咯。佢應該有益乜嘢係咪？我想問下你，佢係咪有益係我覺得咧，益乜嘢？嗱，你聽我講啦，係姐姐，你聽我講得冇錯講，你聽我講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認為，我個人認為，你個女咧，首先佢係有呢種病，跟住咧佢發生呢啲，跟住佢加重咗咯。就係因為嗰個陳小姐嘅出現，導致我女咁心其實你唔使因為一係啊個陳小姐啦，我同你講啦，真係噶，你冇咗呢個陳小姐，仲有下一個陳小姐噶。佢對你個老公對你嘅，你聽我講咧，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駁住先。其實你有冇諗咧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個重點喺邊度？你個老公咧將你喺部車入邊拖你10幾米，你知唔知點解會拖你10幾米？正常一發現即刻剎車噶啦，佢對你嘅恨意好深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唔好再講啦，我唔想聽。其實原配你嘅做法咧，你唔係保護你嘅女啊，你係傷害咗你，同埋繼續傷害咗你嘅。你要保護個女唔係咁樣做咯，唔係話你引你老公或者點樣嗌你老公嚟得翻嚟，你應該要爭取利益，你係同佢係配偶關係，你要知道有好多錢同埋財產你要掌握喺你嘅手中，你每個月家用啊，你問佢攞，你要攞夠，你冇辦法管你老公嘅情形底下，即係你管唔住你老公，你亦都唔需要去咁樣憎恨呢個你口中嘅陳小姐，其實有好多呢啲小姐噶，唔係因為佢可能。因為佢當時你係急啊嘛，想逃避，所以佢冇留意到呢啲嘢咯。應該係咁樣。嗱，姐姐，嗱，你聽我講啦，部車拖10幾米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有冇開過車先？你有冇開過車先？唔好講話拖10幾米，你反應再遲鈍拖2米，你都知啦。你有冇開過車啊？你試下你嘅車尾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冚唔實嘅個車尾箱，你個車會報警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有冇開過車啊？你個車尾箱冚唔實會報警㗎，台車。開唔到㗎。有人喺度開唔到噶，佢有心噶，佢有心咁樣對你噶。佢部車喺度報警，嗶嗶啵啵咁，你都即刻落車啦。有乜可能喺度呃到邊個啫？如果真係咁嘅話，咁我都唔知點咯。你而家冇得講噶啦，你唔好再話俾你自己聽話你老公愛你乜嘢啦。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咧嗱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依家乜嘢都唔重要，你個女係最重要嘅，乜嘢都唔重要，你信我講啦，你個女係最重要嘅。你諗你點樣去帶你個女去睇下心理醫生咧？呢樣嘢係最重要嘅。我女以前我覺得錢唔錢呢啲嘢，你自己諗你自己咯。因為嘅話真係㗎，冇嘢比命重要。因為呢個女係你嘅唯一嚟嘅。先帶個女去睇心理醫生，同埋去爭取自己利益，咁樣先可以保護到自己細路。你老公唔會變嘅，我同你講啊。你要理智啲啊！你唔可以再係咁樣。哎呀，我老公好愛我。呢個大婆咧。你咁樣諗法，你唔夠理智啊！唔係因為我老公，我同佢已經20幾年感情啦。100年都冇用噶，咁你啲男人。如果你老公姐姐成晚都幫你老公講說話，你真係所以你有今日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老公同你20幾年，如果佢真係諗到佢同你20幾年嘅感情，佢會同我喺埋一齊咩？
佢同我仲有個 B B 咩？咁其實唔你係呢個佢唔會淨係同你寫埋口佢有佢有同我解釋過㗎，佢有解釋過，我知道我。所以你有今日真係自作自受㗎。你老公，妹妹我同你講啦成晚都其實咧冇講話你老公妹妹我唔攻擊錯，你成晚都同你老公講好説話。妹妹，我同你講，嗯嗱，我唔攻擊你。妹妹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你都係執到一篤屎嘅啫。係即係啊，我真係我唔攻擊你，我唔講你，但係你真係執到一篤屎。你聽唔聽到講嘢？你咁後生，你揾一個年紀可以做到你阿爺嘅人，你為乜啊？我問你。係啊，做到你阿爺你為乜咧。？佢傻啦，佢過咗幾年佢會後悔嘅。真係㗎，我唔攻擊你，因為你年紀仲細，你廿零歲係嘛？你揾一個好似你阿爺咁大年紀，你為乜啊？你大好嘅青春年華。其實你都幾通透啊！其實你自己都知道啦，呢個男人咧係渣男嚟嘅。即係其實咧，你嘅人咧，我其實我聽你講説話，你雖然係比較巴渣啲，但係我亦都唔相信你係一個壞人嚟嘅。你年紀咁細係咪先？你真係執到一篤屎你都未知，你仲好似覺得喺度沾沾自喜咁樣。你翻去攝高枕頭諗下啦。確實咧，係之前我仲以為我有遇到咗一個對我好嘅男人，佢乜都為我。欣怡啊，你就好似欣怡啊，你同佢嘅感情係欺騙開始嘅。但係佢依家咧進退都係好難嘅，因為佢都陀咗4個月啦。我唔知你哋嗰啲嘢啦，我唔知你爸爸你媽咪睇見你咁樣會唔會心痛啊？真係嘅。你咁樣你爸爸媽啊？媽知唔知啊？阿欣怡，你爸爸媽媽知唔知啊？佢哋唔理我嘅，佢哋唔會理我。佢哋唔理你，但係你要理你自己啊嘛！你唔好嗱，話欣怡，你最大嘅問題係咩咧？你第一，你仲後生，你唔識諗；第二就係你身邊冇父母俾你正確嘅教育，所以導致你今日咁容易俾人呃。你同佢嘅感情係由欺騙開始，到今日你仲俾佢擺上台去挑撥阿原配，所以咧你係佢嘅一個棋子，你唔係佢嘅愛人。係啦，阿欣嗱不如咁樣啊嗱攝高個枕頭諗清楚。嗱，如果你哋搞唔掂將來嘅，仲有你好長條路要行。唔係啊你要為自己如果真係我上到嚟，唔係我肯上到嚟呢度係因為佢同我講咗，佢話我點解啱上嚟嘅時候我咁勞氣，係因為佢即係嗰個男嘅，佢上到嚟佢同我講，佢話呢個姐姐佢揾咗一大批人喺呢個直播間唱衰我，講我啲衰嘢，所以我啱先上到嚟嘅時候，我先會情緒激動，講咗好多唔好聽嘅説話哇。我依家我知道，即係呢個大婆你咁樣講啊？你呢個大婆你咁樣講啊？我冇唔係我冇講過任何即係傷害佢嘅話，你小賢姐姐你可以做證噶。我有冇你老公佢咁同我講嘅，我話嘅係你老公嗰個男人。係你老咁我公啊唔知佢講咗同你講咗啲乜嘢喎？或者你兩個上嚟，你老公都知道咁如果。係咁樣，你佢老公應該喺我直播間啊！如果咁樣嘅，係啊，係啊仆喺度聽啊！應該係如果係咁嘅，肯定仆喺度聽。我啱啱都話佢仆喺度聽㗎啦。正一渣男嚟。我唔兩個知佢呢樣嘢傻女喎，兩個傻女俾一個渣男玩起，你哋係。你咁所以我樣啊？啱先上嚟，我為咗反駁我自己，我為咗維護我自己，所以我啱啱上到嚟，我覺得邊個講説話都係針對我，邊個講説話都係針對我。咁你覺得所以我係咪啊啱先情緒確實真係好激動。喺呢度我同你哋講聲對唔住，唔好意思。我啱先上到嚟嘅時候，我確實係講咗好多唔好聽嘅説話，對唔住。我哋都係善意嘅。我知道你哋家下，我知道你哋係善意嘅，因為啱先我唔知啊嘛，我從來都冇睇過你直播嘅，我從來都唔知咁你而家。點諗啊？你而家點諗啊？係啊，你覺得我哋啲評論員點樣？我哋直播間啲人點樣啊？搞掂個靚妹先，再講原配啦。個靚妹好容易搞掂嘅咋？你先講欣怡，你先講你打算點啊？依家你知道真相之後，我唔知我想點，我真係唔想破壞佢嘅家庭。但係你話 B B 家下喺我肚入邊，我可以點算啊？咁你咪想你個 B B 出世，個老豆就好老，或者到咗青春期個老豆就冇咗啊？佢年紀咁大。咁佢又成為第二個你啦，你個仔又成為第二個你，又冇爸爸錫啦，到以後結婚又冇人同佢指點啦，又做傻事啦，又俾人呃啦，同你一樣係咪？行翻你嗰條路。其實欣怡，你可以睇下我直播間嘅評論。欣怡啊，你話你4個月嘅定係4個幾定係啱啱4個月？你可以睇下我直播間嘅評論。就你4個月啦。咁你可以睇下我哋直播間嘅評論啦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真係唔捨得㗎，你連呢個男人上嚟，你睇下佢點樣抉擇啊？佢唔聽電話，佢唔聽電話。欣怡，我哋生小朋友。佢逃避啊！你知唔知啊，陳小姐？死啦！我俾人舉報。唔理你啦，已經唔想理你啦。其實呢個錦江區呢個咧，嗱我同你講咧，其實唔勸人打仔嘅。我講咗即刻舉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。呢啲嘢咧，嗱我同你講咧，嗱呢個姐姐，嗱呢個妹妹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我只有4個字贈送俾你，好自為之。呢個姐姐嗱，我同你講咧，講真嗰句咧，嗱你就即係你其實乜嘢都唔重要，你個女最重要。嗯，基本上我講完冇錯，我就係為咗我個女啫。我個女嘅話，佢要咗我條咩嘢，我都冇問題。你咁樣，你咁樣啦，姐姐，你咧嗱就算我都講咗啦，上邊呢個姐姐，就算冇咗呢個陳小姐，往後仲有好多陳小姐嘅，你不如立好呢啲我啱先講嘅呢啲嘢啊。
係啦，冇錯。係咪啊？你立好嘅，你下一次你可以同你個女揾好多個老豆噶嘛？理智啲啦，理智啲啦。佢都話佢老公喺呢個直播間聽緊啊，佢鬧。唔好意思，伏喺度㗎。仲有個死火死火。 Sam 哥，佢所有嗰啲錢都係佢老公掌握嘅，佢呃唔到嘅。咁點算啊？死啦！我講咗出嚟。幾句啊，即係嗱，欣怡，我同你講幾句啊。其實到你今時今日嗱，假如你生落嚟，你個 BB 生落嚟，等佢20幾歲結婚成長嗰時候，佢最需要老豆嘅時候，個老嘢已經80歲啦，佢幫唔到你個仔嘅。當你哋過咗10零年嘅時候，你40歲，佢已經係60幾歲嗰時，你哋之間會好多矛盾。你以為依靠呢個男人俾到幸福你啦？我勸你諗今晚貼高枕頭諗清楚，佢揾得你一樣揾其他第二個，我要好明確話你知，佢唔係你嘅終身嘅依靠。如果你係自己為自己個幸福着想，我建議你早啲離開佢，問佢攞筆錢就。去邊度就去邊度，冇再黐埋。去尋找你自己新嘅人係佢老公舉報你嘅。唔知嗱，我俾你睇睇，我冇呃你哋㗎。啱先我一講叫佢睇屏幕咧，已經係咁樣㗎啦。嗱，我個樣嚟㗎啦，我唔係呃你哋嘅喎。我喺邊度嚟咧？死火啦！阿欣怡啊，其實你而家原配就係將來嘅你啊！如果你真係遇完嗰個男人唔要佢，要你同你結咗婚，你將來就係第二個呢個原配啦。你同佢係一樣嘅，佢對老婆唔好嘅，你冇親，你都見到啦，拖車都拖咗咁。係嗱，其實呢個原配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有好重要一樣嘢，其實你冇搞清楚，一個農村人咧，對於佢嚟，佢對仔嗰種執念係好深好深嘅。我話俾你聽咧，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俾你聽啦。你叫你家婆日日去食屎，食1個月，佢有孫仔，佢都會食嘅。你信唔信啊？你可以叫下佢㗎。係啊，真係嘅，真嘅。唔係呢個姐姐，我發覺你對我哋農村人好大偏見。到底農村人點解係都要生仔？我真係唔明白。我發覺你次次上嚟都梗係話我哋農村人。我想問一真你真係國際城市㗎嘛？唔係，佢真係㗎呢個聲哥。我覺得你真係語言攻擊嘅。農村得罪你邊度啫？一針見血啫。嗱，你聽我講，Sam 哥我冇得罪你。首先嚟講，我真係冇得罪你，亦都冇得罪農村人。咁嗱，我又問你講，嗱，大家咧就攤開説話嚟講，講真心嗰句，你講係與唔係就得㗎啦。有冇呢個事實就得啦，你唔好講話咩農村人，我哋而家我哋觀點絕對冇，憑咩話我哋農村又要生個仔咧？我真係唔明㗎。想生仔嘅打個音。要生就得嗱，一張記，我真係好多次我想駁斥你嘅，你成日話農村，喂，你帶嗰啲地域性攻擊㗎。你等等先，想生仔嘅打個音。你聽咧，我講你揸住部80萬嘅車，唔係好多，唔係好靚嘅咋。嗱，Sam 哥你又聽埋一邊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咧嗱喺呢個直播間咧講真話，即係我講真話同埋假話嘅時候，可能淨係阿小圓聽得分得清楚係真話同埋假話。你話你潮汕嗰邊重男輕女我就信，但你話農村人，你已經不停提及農村人，喂，大佬。農村人真係冇得罪你，你咁樣講係地域攻擊㗎。你我話俾你聽咧，其實從來冇反駁過你。嚟聽完先一齊講。其實你理解呢個問題，你係斷章取義，你係一橛一橛咁樣理解，你唔係整體咁樣理解。你個人到去一竹篙打死成農村人啊 ！Sam 哥，我再同你講，我都係農村出生嘅，因為我理解、了解。即係我唔明點解我身邊好多人都係生嗱，我啲同學又係農村嘅，生2個女。嗰時啱啱可以開放二胎，管佢都唔生啊！呢個年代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 ，Sam 哥，我亦都講多句，9%最少95%以上，因為嗱，我唔講任何嘢啦，我就講喺呢個直播間變態咁樣要生仔嘅有幾多個？嗱，你自己答。人哋我唔知，但係我身邊好多就話，你話係農村要生個仔呢啲，我真係發覺呢句説話就唔成立。係好難㗎，特別拜山嘅時候。係啊 ，Sam 哥，你喺呢個直播間好變態啊！嗱 ，Sam 哥冇激動啊！嗱，我講句啦，我呢度咧其實咧都有好多係農村嘅過到嚟打工嘅，我都見過，係確實佢哋係好中意仔嘅。咁都唔係絕對，唔係絕對，係大部分。係唔係絕對？係大部分。係大部分，佢哋真係好勤小賢姐姐，係今晚好多謝你咁樣同我。即係分析咗好多嘢。咁我啱先講嘅，你有冇吸收落去啊？你唔好話我好在乎點樣啊！你可以帶你個女去睇下白大褂，同埋咧，同埋我啱先講嘅呢啲叫做乜嘢啊？我明白。明明呢個東西係咩嚟㗎？明白，愛心。我明白，我真係明白。係你要幫你嘅女爭取保障啊！有咩可以保障啊？唔知點解啱痛。原配你一定要聽到我哋講嘅意思係2點。第一點，首先你要帶你嘅女去睇醫生，你嘅女係命係最重要，你唔好再糾纏呢一個欣怡啦。
我知道，第二點我依家感謝大家，真係好多謝大家。愛心佢笠得出嚟嘅今晚我唔係愛心啊，係你要俾你個女嘅保障啊，money。唉死火啦，俾人哋 cut 咗落去。小袁，我話咧，我開部80萬嘅車咧，上次咧我係諗住咧喺嗰度，即係嗰個老坑咧，個老坑上嚟。你等下先，姐姐，係乜嘢你講啊，跟住心見住。我話嗰個老坑喺度，我諗住帶下佢，佢哋真係當真嘅喎。所以咧喺呢個直播間，我講真話嘅時候，我講真話同埋假話係你聽得明，冇一個人聽得明嘅。我使唔使同你解釋下？小袁姐姐，由得佢哋咧，佢中意點就點。但更何況嗱，我又喺度講啦，我講話農村人重男輕女個機率起碼95%以上啦。大家攤開嚟講，你話我講得呢句説話準唔準確就得㗎啦。你唔好話我去歧視你農村人定咩人。嗱，咁不如咁樣啦，因為咁樣去講嘅，因為而家連埋一齊嘅，你唔好斬開兩橛嚟分。唔係，你聽我講，而家進化咗㗎啦，我哋好多咧都係城中村㗎啦。咁樣咧，你可以講90%嘅，而家咧退到有10%嘅就唔會咁重男啦，唔會咁輕女啦。因為而家有啲人咧揾到錢啊，好似我哋嗰代人咧，都係有70%、80%咧都係冇所謂㗎啦，兩個女都就係咁樣。係咯，總言之大部分咯。你嗰度農村同埋其他嗰啲，即係比較邊遠嗰啲又唔一樣㗎啦嘛，係咪？你嗰度嗰啲農村都唔算係咩農村，譬如比較遠啲嘅嗰啲。Sam 哥個廣州㗎，城中村啊。廣州會有乜咁好講啫？唔係，但係我 Sam 哥咧，佢係斬開兩橛嚟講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句説話係連埋一齊嘅。嚟，你聽我講。農村人重男輕女，佢就斬開兩橛啦。佢係農村人，同埋咩？佢就覺得你歧視佢農村人咁樣啦。唔係，可能有少少誤解啫。因為 Sam 哥咧，佢係點講咧？佢身邊嘅朋友仔咧，佢比較少啲，因為佢思想已經即係俾城市薰陶咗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但係我哋珠江三角洲、中山啊、東莞嗰啲都會少啲。等於華嘅喎，真係我覺得好奇怪嘅。其實我上次係我係大嗰個華哥嘅啫，真係嘅，我係大佢嘅啫。哦，咁其實我使唔使解釋下？唔使，由得佢講啦。反正我又有車開，我唔使開80萬嘅車，我即使開翻20-30萬嘅車都得啦，係咪先？我不如講下我自己啊。咁小燕姐姐，你可唔可以醒啲沉輕聲油俾我個女啊？我女依家咧又唔飲又唔食，人都冇咩精神，所以情緒就唔係咁穩定。我希望佢可以瞓得好啲。都得嘅，我等下先好唔好？我放你落去先好唔好？我放我落去啦，你同佢講啦，放我落去，我落去啦。嗱，上邊呢個妹妹，你自己作翻一筆，你自己我希望你有好嘅開始啊！呢個阿欣怡喺邊度啊？我喺度。可唔可以啊？我咁樣講啦，其實你仲睇得透過大嗰個即係呢個姐姐。好唔好？陳小姐，你考慮清楚啊，或者咧你可以連埋呢個男嘅上嚟嘅，如果你可以叫得到佢嘅，好唔好？佢唔聽我電話。唔聽你嘅電話嘅，你可以關注我啊。好，我關注你。關注我，然之後我哋再傾啊，好唔好？好。我放你落去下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陳小姐，我都要去照顧我個女啦。依家有啲嘢。嗱，我希望咧，你哋唔好去因為呢個渣男而喺度嗌啦。你哋要商量好，我哋點樣去走，即係點樣可以共贏咧？咁你咧，姐姐，我知道你係好偏幫你嘅老公嘅，因為幾廿年啦，記得呢個嚇，唔係心啊。我明白嗰啲。小燕姐姐，你放心，我如果私底下解決唔到嘅話咧，到時候我一定要會叫佢上嚟嘅。你可以關注我，可以連佢上嚟。我肚圈仲有個嘢，我關注咗你，咁我唔打擾你啦。唔該晒。好，非常之感謝。再見。再見。